有時我好老實咁講，啲嘢唔係你哋諗到咁簡單。翻到嚟新一集嘅元太組啦，咁上一集咧最尾咧就問下林師傅會唔會考慮講吉祥天母？咁經過好周詳又慎重嘅考慮之後咧，林師傅你嘅決定係講嘅，好嘢，好嘢，多謝林師傅啊！咁多位聽眾有福啦，係啦，即係咧考慮呢個係一個好客套嘅説話，我直接赤裸裸咁樣咧答大家點解冇講啊？因為我唔記得咗。OK，咁所以而家我講翻啦。咁吉祥天母咁就交俾林師傅講啦。嗱，咁吉祥天母嘅藏文就叫做帕德拉姆，都係寧瑪派嘅三大主要護法神之一。咁啊，吉祥天母係咩嚟咧？大家要分清楚啦。吉祥天母同吉祥天女係兩個神嚟嘅。吉祥天母係一個憤怒上嘅神，吉祥天女就係一個慈善上嘅神嚟嘅。吉祥天女係賜財，佢個名叫 Lakshmi。咁但係帕德拉姆吉祥天母咧就係一個鬥神，一個戰神嚟嘅。其實唔會用一個財神嘅角度切入去話佢係一個財神嚟嘅。咁佢係一個兇猛兼且擁有非常強大法力嘅一個無私神啊，可能咁樣形容會比較貼切啲。大家唔好成日都太過執着喺啲經文或者啲和尚講乜嘢，講個神係邊個個化身嗰啲，嗰啲真係都係嗰句冇乜什麼料用嘅。OK， 大家唔好再去諗呢樣嘢啦。吉祥天母咧，如果講佢個古仔咧，就係佢曾經係犯過好重嘅殺業嘅一個神，一隻怨鬼嚟嘅，惡鬼嚟嘅。咁後尾就俾蓮師收服咗，咁所以就成為咗佛教嘅護法神。但係其實喺佢俾人收服之前咧，吉祥天母咧就同一班嘅鬼魂咧係有好大嘅仇恨，咁開始就展開呢個互相嘅廝殺同鬥爭。咁就當然佢贏啦，係咪？佢捉晒啲鬼，殺晒啲鬼啦。咁去到其他嗰啲神同佢鬥爭嘅時候咧，佢亦都係贏嘅。咁但係當佢嗰個壽命完咗嘅時候咧，嗱記住啊，神都有壽命，神嘅壽命完都係要翻六道輪迴嘅。咁當時佢翻落去六道輪迴嘅時候咧，佢就落咗地獄嘅。落到地獄嘅時候咧，就捉住佢就話：你喺人間同埋喺你自己在世期間咧，你做咗好多壞事，你犯咗好多殺業，所以我哋而家要收押你，我哋要收你入地府。咁吉祥天母就唔願意咧，就俾呢個閻羅王就收服。咁於是咧就喺個地府入邊咧，好似孫悟空咁啊，嗰個就大鬧天宮，但係吉祥天母咧就大鬧地府，將所有鬼卒鬼兵全部打死。同時間咧，吉祥天母如果大家睇佢個唐卡咧，你就見到佢騎住一隻馬嘅。嗰隻馬我唔記得咗佢點嚟啦，本身佢就有嗰隻馬㗎啦，好似打仗搶翻嚟，我冇記錯嘅話，佢一路騎住嗰隻馬喺個地府度跑咧，就一路撞。嗰隻馬有個特點嘅，嗰隻馬個 pat pat 嗰度咧有隻眼嘅。嗱，你唔好諗邪嘢 ，OK？ 佢真係一個 pat pat 度有隻眼。雖然我真係諗咗邪嘢，但係我知道嗰隻眼咧係愛嚟望後面嘅，就以防後面有人放嘢傷人。咁另外佢手上面亦都揸住一支權杖咁樣嘅嘢咧，其實一個一個金剛槓嚟嘅，就愛嚟打人嘅。咁一揈落去嘅時候咧，就所有嘅人啦、鬼啦、任何眾生俾佢擊中嘅咧都會死亡。咁一般嚟講個死法咧就係俾雷劈死。咁呢個係經文即係唔係經文嘅記載上面係咁樣寫啦。咁而佢嘅腰間咧亦都馱住咗兩粒色嘅。嗱，有啲人就話吉祥天母咧就旺偏財，因為佢馱住嗰兩粒色就代表佢出去玩大細，即係佢係賭神嚟嘅。嗱，呢個係一個完全荒謬嘅説話。嗰兩粒色咧唔係愛嚟賭錢㗎，嗰兩粒色咧係愛嚟算嗰個人嘅因果同埋嗰個人嘅惡業善業總共有幾多，有啲似地藏尖察木輪嗰個玩法嘅，但係佢就冇講話係邊一樣嘢，因為地藏尖察木輪就會講話你係口業、身業、意業邊樣嘢個業重，然後叫你去治嗰件事嘅。但係吉祥天母嗰個唔係嘅，佢係直接攞住嗰幾粒色嘭一聲掟喺個台面上面咧，就跟嗰粒色個數去數，數完之後就會有一條籤文出嚟。咁當然吉祥天母亦都有佢自己嘅方法，佢會知道個人嘅業障有幾重，值唔值得佢去誅殺佢或者索佢命嘅。咁所以佢喺條腰間就會馱住嗰粒色，逢係佢有大事大動作要做，包括佢要出去殺敵，佢要遷移，佢要做任何嘅動作之前咧，吉祥天母都會用嗰粒色咧占算過先去做。所以吉祥天母亦都有另外一套佢自己嘅占卜法嘅，即係唔係之前你教嗰套？唔係嗰套文殊占卜法，因為又係兩粒色啊嘛。文殊嗰兩粒色上面寫咗 Om 阿拉巴扎拉啲嘅，但係吉祥天母嗰粒色唔係咁嘅。吉祥天母嗰粒色好似我哋平時真係玩骰盅嗰啲色咁嘅樣嘅，但係嗰粒色有特別
嘅竅門去整，我一陣間講。你提起呢樣嘢，當嗰粒色整完之後咧，用完嗰粒色之後咧，佢就可以算到嘢嘅。吉祥天母大鬧完地府衝咗出嚟之後咧，佢無家可歸，因為六道都唔入，唔知自己可以點，就匿咗喺深山咧，就做惡鬼一段時間嘅。等先，佢六道都唔入，但係匿咗喺深山嗰段時間就係佢嘅中陰。OK，佢就係用中陰嗰段時間就匿喺個深山入邊。咁樣就唔計脱離六道嘅。唔計， OK， 因為唔知佢喺度做乜，因為佢喺中陰嗰段時間，佢搞咗好多事出嚟嘅。簡單講就係通通都不是好事，冇個好事嘅搞出嚟嗰啲。最後咧就係俾蓮師收服咗，話你再係咁樣落去咧，你都係繼續積惡因嘅啫。你既然有大威大德，你有咁 powerful 嘅，點解你唔去做啲有意義啲嘅事去扶持佛教，或者跟我入藏，等我喺西藏嗰度供奉你？咁所以呢啲原因種種咧，就令到吉祥天母成為咗佛教嘅護法神，但係以前真係惡鬼嚟嘅，惡神惡鬼兇靈嚟嘅。咁後尾收咗入去啦。咁靈馬派啦，其實有3個護法嘅，嗱各自分文啊嚇。但係我所認知嘅呢3個，蓮師就係中間第一嘅，跟住就係吉祥天母噶啦。另外一個係拉胡，呢2個神都同法術有關嘅。拉胡同埋呢個吉祥天母。拉胡叫羅喉，拉胡叫羅喉，因為而家開始學得泰國嘢多，叫做拉胡，叫羅喉。羅喉同佢2個都係收法力嘅，2個都係惡神嚟，咁就鬥法嘅話係靠佢2個嘅，或者要保護人。咁有啲人就會話吉祥天母一個真係有用嘅嘢係咩咧？求佢會得嘅係咩咧？就係延壽，因為講衰啲，佢曾經大鬧過地府，所以你去求佢，叫佢落去下面續命或者搞啲乜乜物物咧，佢做得到嘅。但係其實吉祥天母係陰神，同馬哈卡拿一樣嘅。有人話佢係馬哈卡拿個老婆，有人話佢係馬哈卡拿個妹，究竟係佢老婆定個妹我唔知。總之佢2個就係性質相同嘅嘢。咁馬哈卡尼同埋呢一個吉祥天母有冇關係咧？藏傳佛教就話馬哈卡尼入咗藏之後，佢就化身咗做吉祥天母嘅。簡單講就係一樣樣。我喺香港就係林定康，去到泰國去到西藏我就係卡瑪尼瑪。咁樣空行母同吉祥天母又有冇咩？吉祥天母屬於空行母嘅一組，佢都係其中一個空行母，但係佢個地位比較大啲，因為佢係好大嘅神嚟嘅，Mahadev 嚟嘅。咁但係佢同時好大，同時佢又係護法，佢亦都係護法。咁佢所做嘅嘢基本上可以參考翻 Mahakala 嗰集，佢做乜 Mahakala 就係做乜，2個係一樣，只不過 Mahakala 同佢嘅分別在於 Mahakala 係一個男性嘅力量，而吉祥天母係一個陰性嘅力量。咁呢度就講少少可能未聽過嘅嘢，就係陽曆派同陰曆派。陽曆派係指拜男神嘅，陰曆派指拜女神嘅。陰曆派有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 就係認為呢個世界咧，如果冇女人嘅話，或者冇陰嘅話咧，所有陽嘅嘢都做唔成嘅。陽神都需要靠陰神，即係靠陰曆嘅神咧，先至能夠成事嘅。即係有一個 balance。係啦，唔講馬卡拿、馬卡尼2個比較難明。譬如話毗濕奴，佢一定要有吉祥天女 Lakshmi 喺佢隔離咧，佢先至能夠成事嘅。濕婆一定要有 Parvati， 即係佢老婆喺隔離咧，呢件事先會做得成嘅。四面神梵天，佢一定要同呢一個 Shakti 擺埋一齊咧，先至會成事嘅。所以佢哋好多神咧都會有雙修嘅像。而我好老實講，藏傳佛教有大部分嘅 concept 或者一啲嘅學識嘅嘢咧，都係嚟自聖力派嘅。所以點解你會見到畫圖騰咧？特別係達基尼嗰啲，即係空行母嗰啲，會係一個倒三角形。倒三角形係咩嚟咧？倒三角形其實係一個子宮嚟嘅。點解會用紅色嘅沙去淋，即係溝水紅珠沙溝水混嘢去淋咧？佢代表經血，因為嗰啲係代表 energy。咁所以喺吉祥天母亦都一樣啦，佢係聖力派嘅神嚟嘅。一開始入去之後咧，就開始改咗名，改咗名就話佢係一個佛教嘅護法神，做嘅嘢同馬卡拿一樣。佢係咪兩兄妹，係咪兩公婆，我唔知，但係總之好接近。咁以你所知啊，因為嗰次你講大黑天馬哈卡拿嗰集，就講話你收佢嘅時候咧，就比較慘。嗱，我好老實講，吉祥天母我冇收過，我唔知。我嘅而家講緊嘅嘢係我睇佢入邊嘅經文所攞出嚟。咁以你嘅認知，收吉祥天母會唔會有即係比較辛苦嘅下場咧？因為佢同馬卡拿係歸類為同一類嘅神，所以如無意外下場都會接近，甚至乎一樣。特別係如果你真係認真睇多次佢個古仔嘅話，佢嘅起源比馬卡拿更惡更狠。咁你都係嗰句啦，好耐前元太祖已經講㗎啦。你想成為乜嘢神？你想成為乜嘢人？你想得到乜嘢嘅 power？你就去收邊一個神。呢一個神同死亡有關，本身係住喺仙河林食死屍嘅，佢同馬卡拿一樣嘅，食死屍嘅，唔係富貴神，所以同錢銀無關。佢哋求嘅求解脫、求法力同埋求控制個世間。可以講多少少就係，可能有啲觀眾頭先我講話嗰啲色點樣搞，有啲人可能想偷偷地自己學算命。嗰啲色咧，你要整嘅話係可以自己整嘅，
但係算咧就你要有嗰本經文先至算得到，好厚嘅，咁厚嘅嗰本嘢我有。你要攞嗰本經文對翻入邊嘅數咧，好似求籤咁，你先至算得到嘅。咩上面總之總數係1至16嘅。如果佢係到16嘅話咧，咁佢就代表咩？譬如話4個6，真係好似賭，好似玩骰盅咁㗎。3個6，3個4，兩個3，1個4，佢係代表乜？佢咁樣數出嚟嘅。嗰粒骰嘅做法咧，就係你要用喺兩個山谷合谷啊，佢叫兩個峽谷嘅交界冇太陽曬到嘅地方嘅植物，而呢一棵植物一定係要有荊棘，即係佢生刺嘅。而呢一棵植物嘅生刺之餘，嗰個荊棘生個方向嗰個頭咧係要指向北面嘅。你如果能夠得到呢一隻樹都未夠，呢棵樹要有毒嘅。譬如話可能係嗰啲咩毒藤呢啲咩嚟啊？我屋企後花園有啊，我早排吉到隻手啊，跟住而家起晒啦爛晒啊。OK。咁嗰啲咁嘅毒藤咧，斬咗出嚟之後就攞佢去雕做呢一個飾就同平時啲飾一樣噶啦，你唔使專登乜嘢穿佢嘅。咁跟住嗰啲飾咧就要1號、3號、4號同埋6號咧係唔同色嘅。實際上個飾點樣油我唔記得咗啦。我整過一次，但我唔記得咗，佢係要跟住油嘅，唔係好似我哋玩骰盅嗰啲紅色嘅，即係一號嗰點就係紅色，其他嗰啲都係黑色，唔係咁樣，佢有分顏色嘅。咁跟住先至去打骰，打骰之前嗰個骰咧要做儀式，要分香，要火供，唔係抌粒骰落去燒着㗎，做火供咗粒骰嘅。供完嗰粒骰之後，嗰粒骰就 keep 好佢，要放喺一個由骨頭所造成嘅器皿入邊。咁以前嘅社會喺西藏就會係用骨，咁如果係可能比較有錢啲，就會用嗰啲象骨嗰啲嘢嘅，咁就去冚住佢做個器皿。咁呢個係佢有一本占卜術嘅經入邊有記載嘅。即係好簡單講，其實如果大家冇嗰本經或者冇上師嘅指導之下，其實都做唔到。做唔到㗎，同埋就唔好信有啲人話幫你做吉祥天母嘅占卜法，但係佢用膠嘅色嚟做，呢個係唔 OK 嘅。老實講，藏傳佛教好多嘢好撩楞嘅。頭先同你講話要荊棘要點山嗰啲咧，真係我已經唔記得咗啦。係全部佛教嘢都係咁做嘅。題外話，如果大家有對泰國佛教有認知嘅咧，有一個神又係咁樣嘅，就係九面佛，淨係得泰北先有嘅啫。九面佛唔係你睇咩嗰套販毒嗰套戲，掃毒，唔係嗰個九面佛啊，嗰八面佛唔係海鵬啊嘛。九面佛真係一個佛嚟嘅，但係佢所用嘅材料咧，同整呢粒色好似嘅，都係用荊棘然後去雕出嚟嘅一個佛像，成日都會用到啲好撩撚嘅嘢。膠嘅佛像冇乜用嘅，膠嘅佛珠都冇用嘅，咁膠嘅色亦都係冇用，因為點解咧？佢冇氣冇 energy， 咁個神係唔會去使用呢種器具去同你通靈。逢係通靈嘅嘢都有指定嘅材料，譬如話之前講過嘅鳳眼菩提，佢係一種非常之容易通靈嘅佛珠，所以點解修行會特別好？用紅珊瑚，因為呢種珊瑚佢特別容易通到嗰個神，所以會幾啲人用紅珊瑚或者用紅寶石、用白水晶等等，每一個材質都一定要嚟自大自然 natural。如果係有呢啲咁有機合成嘢咧，冇用嘅。即或者最簡單咁講，其實大家唔好諗住喺度睇完林師傅嘅片就識得做嗰啲嘢啦。咁就真係要揾上師去指導，或者鑽研好多經文。可以咁樣講，同埋先做到啦。有時我好老實咁講，啲嘢唔係你哋諗到咁簡單。做唔緊要，唔會有效果，亦都唔會有害，但係你嘥時間，嘥時間應該好有害㗎啦。對於我嚟講，明時間好寶貴。係啦，好唔該晒林師傅講解呢一個吉祥天母嘅故事啊！咁希望幫到各位想聽吉祥天母嘅觀眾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想聽嘅話咧，歡迎喺下面 comment 話俾我哋聽。咁記住，同時啊 subscribe 我哋呢個 YouTube channel， 將節目提示小鈴鐺打開，讚好呢條片啊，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哇，爭啲唔記得咗啊！好，咁今集節目時間嚟到呢一度啦。咁下一集翻嚟再同大家元太祖。